師傅。今日咧嚟咗咁多公公咧，大王煮餸一定唔會發一瘋啦啊！咁我哋今日睇咁上下啦。你知我哋啊，你唔好隨隨便便咁講嘢，發唔發瘋咧就唔係我事。其實咧，老實講咁多家公公嚟到呢度咧，我哋想呢一 part 咧都唔使你煮啊。係咩？係啊，唔得啊！食嘅嗰啲嘢。係啊，唔煮唔得。好啦，師傅煮乜嘢？嗱，我哋今日咧整呢個咧，即係公公咧都係成日食埋啲肥膩嘢㗎嘛，係咪？宮廷裏邊，我哋今日食個清啲嘅。等陣先。咪公公喺宮廷食好肥膩嘅咩？唔係食好多好嘢㗎，係咩？鮑參翅肚，我哋食好多嘢。唔係就食得太多啊嘛。OK。所以今日咧，我哋雖然都係咧可以俾鮑參翅肚，但係會加啲黃瓜落去，係啦，咁啊清清地啦，係咪？好，即刻嚟啦！唔好緊張嚇，我哋嚟講係。緊張咩啦？即刻咧，我哋有啲咧金鈎蝦乾，係啦，咁我哋就將佢咧就係放落去個鑊裏邊咧浸咗佢之後咧放落去乾炒。阿當我嚟啦。OK。使乜猛火啊？今日唔使用無定鴛鴦橙喎。唔係，但係你知我今日哇個火係啊，火氣重啊！今日用公公鴛鴦橙啊，係嘛？使乜猛火？俾你做公公先啦。OK。猛火係由我控制嘅，唔係你。OK。真係名不如見面啦！無敵鴛鴦橙，好嘢。係啦，佢都唔分無敵鴛鴦橙，但係又唔分裝閒咁點解咧？真係呃埋揾喎。你好犀利㗎！喂，你點一條出嚟啊？你咁點得㗎你啊？咁樣食咗佢係啦，3幾分鐘咋，你小心啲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就攞埋啲海參出嚟啦。呢啲係急凍嘅遼參啦嚇。好，放落去啦，又係乾炒。係啦，我哋呢度好少落油嘅。冇乜油水啊，所以呢度。好啦，喂，你放落去即唔炒，你做咩啫咁？我放落去咁就算啦，真係。又乾炒啊？係啊，好似新嚟咁喎，好似。嗱，你睇佢無端真係幾勁嘅個樣真係。犀利啊！唔係啊，你知唔知今日公公出宮咧？佢哋你公公出宮個廚房點樣樣？我想問下。好大㗎，好大㗎！有冇煮過嘢㗎？有煮過嘢。煮咩？有煮飯。咩都煮。喂，你有冇？我先係作主喎，你有冇同我講嘢㗎？我哋有主子喺度，你知唔知？金主子喺度都未出聲，你講咩咧？我哋再犀利啲啊！你哋咁冇。多啲火，多啲。師傅炒㗎，師傅。你唔得嘅，咁樣你掛住講嘢停晒手咁真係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啲海參咧就可以炒到啦。好快熟嘅啲海參。嗱，呢啲叫做散水啊！嗱，我哋一陣間就做完係咁噶啦啊！阿師傅啲海參係好快熟㗎。啲海參都熟咗㗎啦，熟咗㗎。你要炒翻乾佢，等佢爽身，同埋咧冇咗啲海味。好，放下倒出嚟。哇！你炒完之後，好似碎屍案咁啊！真係啊！嗱，呢隻係叫我心碎了啦。我仲抌埋出去真係，唉！喂，你真係好唔掂喎！呢期嗰啲鴛鴦橙真係啊！你做完公公之後手軟腳軟嘅好似啊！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俾啲蒜片啦，薑片落去。唔落油嘅喎，係咪都？呢個唔落油咧係一個幻象嚟嘅，幻象嚟嘅。我哋繼續炒啦，咁你又係硬係佢唔叫佢又好似停晒。做咩？你今日做完公公之後咁嘅，點解變成啊？好啦，跟住我俾少油落去。啲材料真係靚啊，不過大王炒完唔知食唔食得啫。唔係，呢啲嘢食唔食得咧唔關我嘅事，係買嗰個事。熟唔熟啊？但係熟唔熟就要師傅決定啦。師傅啲火候有時拉得住，拉唔住㗎啦。我拉得住你就得啦。喂，你做咩啫？落嘢啊嘛。冇嘢落。好嘢。咁啊，大家睇都冇講過啊！啲蝦乾晒咯喎。蝦乾就係要炒到佢乾㗎嘛。不如下次叫監製揾你哋一齊拍劇啊！係啊。我哋唔係咁隨便嘅。乜嘢都咁隨便，點會有人俾面啊？我哋問個監製先㗎嘛。好啦，跟住我咧就落翻嗰啲落青瓜啦呢次嚇。嗱，要呢次叫你落就落啦。唔係喎，李師傅，因為我睇問過公公出宮監製，佢話佢準備咧公公出宮咧拍續集咧，你去廚房喎。係咪？我廚房做咩啊？個公公出宮，你做廚房咯。但唔見樣嘅，唔使驚。唔見樣啊！唔係淨嘅劈劈嘅嘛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回埋嗰個海參落去咯噃。嗱，唔好再炒爛佢啦嚇。你唔好炒到咧，真係我哋心碎了嘅真係嚇。唉。喂，係我真係問啊，公公出宮拍埋續集啊？好，你問㗎，問監製啊。你想唔想拍啊？關你咩事啊？唔係第一樣，係咪因為阿老蕭同你之間拍個戲有啲意見啊？
佢紅咗又冇辦法啦。你真係唔我理解嘅。手啫，佢哋嗱你講一話講嘢，我見到成今日咧，大家窿你提都冇提過啊！你讓嗰啲先啊，係你真係。你提都冇提過老蕭啊！跟住我哋俾埋嗰啲咧蝦乾落去咧就落去啦。係，好啦，又係兜啦。哇，你好犀利喎你啊，好似蝦公咁嘅啫，好似。好啦，咁啊炒到佢咧嗱，而家我哋見到咧就全部都爽身嘅喎，係咪？咁同埋冇乜落油啊嘛，我哋係嘛？就冇好似嗰啲健康啲啦。係冇好似喺宮裏邊咁好游水㗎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同埋我咧要保持個青瓜整緊熟，係啦嗱，呢次好啦，佢唔講嘢就幾好，一路炒好啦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師傅。你話嘅咩？翻落去。好，打翻去先。你又將個火扭大佢，將個火都嚟埋，真係啊！我收細你又扭大個火，你真係啊！得未啊？得未啊？得未啊？得未真係由我話嘅啫，係咪？差唔多啦咁啊！嗱，睇到大家知道啊，咩叫受氣啊？睇到嘛？係咪落得未啊，師傅？呢啲係我做噶嘛。OK， 你問攞低先呢啲嚇。啲嘢嗱，你嗰啲下欄嘢做咗先啊！呢啲攞翻個美彩，師傅。乜都你做埋，我咪唔使做嘅，真係嚇。好啦，等咗成晏晝，等咗成晏晝都係等呢 part 啫，真係嗱。邊個愛飯啊？哇！好啦，呢個叫咩話，師傅？金歐遼參小黃瓜。係啊。有咩期望先？有咩嗱？定欣啊？呢啲好多時候你哋話我定幾多咧？我要做乜做乜？有冇今次有啲咩定？